哋所身处嘅，即系话意思系议员。一把枪啊！哇，即死喎！佢真系，我俾佢爆头啫，唔好意思。开枪！哇，两个！射緊嚟，再一個，再一個，走咯，見到見到。三個啫，我呢邊見到啊，佢射緊我屌！哎呀，住咗俾我位啦，張面位啦，我屌，呢邊有車，有車嚟㗎。把枪冇，山头有两个，太多了。